好啦，大家好啊，欢迎你又嚟到呢个协恩嘅 Bang Bang Channel 啦。嗱，今日我为大家讲解嘅咧就系呢条啦 ，DSE 2013年嘅 Paper 2第40条嘅 MC 啦。嗱，讲真啦，呢一条咧都麻鬼烦同心嘅，咁啊要啲时间讲噶啊。不过有题外话咁讲啊，呢条咧2013年嘅 Paper 2第40条咧，其实佢同上年嗰一条咧 DSE 2012年嘅 Paper 2第40条咧系超级相似嘅，基本上一样。前年咧2012年嗰条咧，只不过佢俾咗幅图你。今次咧，佢玩嘢，佢唔俾幅圖你，要你自己畫圖咯。OK， 好啦，咁所以你意味著等一陣間咧，你睇完條題目，由我文字，你都要轉翻住個圖像噶啦，有圖有真相啊嘛，係咪？好啦，嗱，咁啊，唔講咁多廢話啦，事不宜遲啦，睇睇條題目先啦。咁佢就話啦，if 嗰個 height 啦 of 呢個 regular tetrahedral 咧 is 兩個 cm， 頂咧嗰個 volume of the tetrahedral is 究竟個 volume 係幾多？咁而事實上咧，乜嘢叫做正四面體咧 ？regular tetrahedral 咧，咁其實就係、是。佢肯定有四個面㗎啦，顧名思義四面體啊嘛，仲要正四面體正喎，即係每一塊面都應該係時時正正一模一樣嘅咯，個大細一樣咯，個四個面。咁所以其實咧，你俾我畫啦，咁我不如攞張單張紙出嚟先講啦。嗱，由於時間關係咧，科技亦都好先進啦，咁我撳個掣咧，我畫定咗幅圖出嚟㗎啦，嚇俾大家睇啦。咁其實我頭先都講過啦，有四個面啦，分別就係 A、B、C、A、C、D， 仲有後邊呢塊 A、boy、D， 仲有就係D。BCD 啦，即係有四個面啦。咁而塊塊面都係三角形，而且咧講真，塊塊面都一樣大細。咁即係意味著咧，講真，我求其攞呢個嚟講啦，即係其實佢係一個咧等邊三角形嚟嘅。OK， 即係塊塊面、塊塊三角形都係等邊三角形。咁我喺裏邊加工咗少少嘢啊。咁我加咗條綠色線啦，我加咗條紅色線啦，咁同埋仲有條藍色線。咁而事實上咧，佢話個 tetrahedral 個 height 啦，個高咧就係兩 cm。咁所以條題目講噶嘛，咁啊呢個咪就係個高咯，係咪啊？由個頂點射落嚟。個底嗰度垂直嘅90度嘅呢個位啊嘛，90度嘅，咁佢係兩 cm 咯，係咪啊？好啦，咁啊，再睇下依家不如我咁講先啦。我而家一開波，我不如開宗明義啦，我就 let 嘢先啦，好嘛？嗱，我就 let 啦，係啦，L 咁多個 cm 啦，係啦，就或者咁寫啦，都費事煩啦，好嘛？直情當一條啦 ，let A B 啦。就等於 L 咁長，好啦，咁而事實上啦，如果呢個係 L 咁長咧，我都想繼續講落去啊。寫好啲啊。如果呢個係 L 咁長啦，咁其實因為佢條條邊咧，呢條邊啦，呢條邊啦，甚至呢條邊啦，或者呢條啦，或者呢條啦，甚至係呢一條咧，其實嗰條條邊都係 L 咁長嘅。咁我象徵式 mark 多一兩條啦，好冇？咁我就 mark 埋呢條啦，呢條都係 L 咁長。OK， 咁甚至呢條都係 L 咁長啦。咁我求其 mark 少少啦，好嘛？好啦，咁我就query 啦，明顯地係啦，個 AB 咧。根本上就是等於那個的AC 啦，亦都是等於個 AD 啦。我求其 mark 兩三條啦，就等於 L 合理啊，係嘛？咁而事實上啦，如果我繼續做落去啦，或者我陣間會用 BC 啊嘛，不如我 mark BC 啦。係啦，即係呢條都係 L， 咁所以其實換言之啦，如果呢條全長係 L， 咁半條啦，因為呢個係 midpoint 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即係換言之呢橛同呢橛啦，其實個長度係一樣嘅，咁即係換言之啦，我提及咗佢先啦，嗰、那個 BM 根本上就等於個 MC 就等於 L 除二 ，OK， 哇好核突，寫個 L 除二，好啦，咁即係換言之呢個啦就係 L over 二啦。寫好啲先 ，L over 二啦，咁呢個亦都係 L over 二。好啦，咁就繼續去啦。我哋不如而家話俾人聽，考慮一下呢個嘅三角形AMB 啦。AMB 即係邊個三角形咧？不如我 highlight 俾你啦，等你温書嘅時候舒服啲啦。AMB 即係講緊黃色嗰個三角形。嗱，你留意下黃色個三角形，其實佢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嚟嘅，見唔見到啊？咁而再提多你少少啦，呢只角咧其實係應該係60度嚟嘅，得唔得？咁其實講真啦，直角呢度呢個平面啊。呢塊三角形 ABC 啦，隻角呢隻又好，隻 ABC 又好，甚至隻AC boy 都好啦，隻都六十度，因為等邊三角形嚟噶嘛，得唔得？好啦，咁我就不如留意一下呢個黃色嘅直角三角形啦。根據 tangent 六十度嘅定義，其實會係乜嘢咧？就會係邊條邊除邊條邊咧？理論上就係條 AM
就 over 翻條 BM 係嘛？好啦，咁我俾翻卡拉里啦，就係、是、綠色嗰條 AM 就 over 翻好啦，條 BM 當然就係 L over 2啦，係嘛？好啦，咁啊 tangent 60度啦，即係開翻根三，好啦，就會等於 AM 啦，再 over 翻個。L over 2，嗱，將個 L over 2成個由隨變成乘翻個隔離啦，咁等好左右兩邊調轉寫啦，所以你唔難睇到咧，其實個 AM 係咩嚟嘅咧？其實就會係開方根三 L 再除二，嗱，我更新個資料佢嘅嘞噃，咁即係換言之呢條 L 啦，咁我撳一 mark 啦，側側地 mark 啦，就會係開方根三 L 再除二咯，就係呢、這個。得唔得 ？OK， 好啦，嗱，咁跟住之後，我繼續去噶啦噃，咁啊，有咗呢條啦，係嘛？咁我哋就再不如睇一睇啦，睇下先嚇。嗱，咁就再留意一下另外一個三角形啦。咁啊 ，in 另外一個嘅啊，或者寫多句先啦，係嘛？換言之啦，我都睇到啲嘢啦。咁其實呢，如果我話呢條呢係開方根三 L over 2啦 ,AM 啊，其實條 AM 呢你睇唔睇到呢，其實同條 DM 呢基本上是一樣㗎。原因喺呢個平面嗰度啦，係咪呢個三角形平面啦，佢呢條係中線啦。咁所以其實喺呢個三角形平面一樣啦，兩個三角形平面一樣大細㗎嘛。咁、那個紅色線係中線。咁所以其實基本上綠色同紅色呢兩條線係一樣長度嘅。咁所以其實我都可以 mark 返低啦，係咪換言之即係個 AM 就會等於個紅色嘅 DM 啦，就會係等於開方根三 L over 二咯，係嘛？嗱好啦，如果你知道呢條全長嘅開方根三 L over 二啦，咁其實我而家就再上落啦，咁我喺另外一個三角形啦，係啦，我睇到啲乜嘢咧？就係話喺另外一個三角形，橙色嘅三角形叫做AMD 啦 ，AMD 啦，唔係橙色啊 ，sorry 啊，講錯，就係呢、這個。呢、这個大嘅三角形係啦，我冇同你 highlight 嘅 ，OK， 淨係 highlight 咗少少嘅啫。咁其實喺呢度咧，我會睇到啲乜嘢咧？嗱，根據 sin formula， cosine formula 啦，點解我會咁講咧？原因就係話你全場呢條紅色咧，你有嘅。咁啊，不如我 mark 咗先啦 ，mark 咗你好睇啲嘅，都係冇難啦 ，OK。嗱，紅色嗰條就係、是開方根三 L 啦，就 over 二係咪？嗱咁而事實上咧，呢條邊你有啦，綠色，紅色呢條邊你有啦。呢條邊你都有啦 ，AD 就係 L 啊嘛，藍色嘅 L 啊嘛，係嘛？咁而呢只角咧點樣計出嚟咧？係嘛？咁其實咪就係三邊一角咯，喺呢個三角形裏邊，三條邊加一隻角就係呢一隻，三邊一角咪就係 sin formula 咯。咁所以其實我就而家利用 sin formula 啦，咁就係、是、呢只角藍色角對住條藍色邊，咁所以 L 行先啦，即係 L 嘅二次就會等於另外兩條邊，分別就係綠色嘅。開方根三 L over 二啦，成嚿嘢二次，就再加另外一條邊，當然亦都係紅色嘅開方根三 L over 二啦，就成嚿嘢嘅二次，再減二，另外兩條邊分別亦都係綠色嘅開方根三 L over 二，跟住再紅色嘅開方根三 L over 二，好啦。再乘以 cosine 藍色嗰個角度，藍色嗰個角度就叫做 AMD 啦，係咪？咁所以就係 AMD。嗱，你唔難咧去調下位咧，你會發現咧，執靚佢啦，唔同你執啲中間基本功啦，自己用算數自搞啦。咁啊，最後啦 ，cosine 角度 AMD， 你應該調到位咧，調到做執到咁靚嘅，你可以約走埋個 L 添嘅，就係、是、一 over 三。如果 cosine 呢個角度 AMD 係等於 over 三啦，咁我就即刻咧會聯想起咧有條公式啦，咁即係換言之啦，我會 take 個 square 俾佢攤啦，嗱咁啊 take 個 square 俾佢攤，咁呢度咧就一
over 九啦，係嘛 ？over 三嘅二次咪即係 over 九咯。好啦，咁點解要 take square 咧？咁不如我喺側邊提你條公式啦，好唔好啊？希望你仲記得啦，我喺 chapter 17嘅時候我教過你嘅 sin 二次 theta 加 cos 二次 theta 係等於咩啊？當然就等於一啦，係嘛？咁而事實上啦，如果我哋調一調位啊，咁即係 cos 二次 theta 就會等於咩啊？就將個 sin 二次 theta 調到隔離變減啦，加變減啦，就係一減sin 二次 theta。 咁所以其實咧，根據呢條公式咧，你會睇到啲嘢啦。咁我哋頂間就會用呢一個啦，我俾個卡拉你啦，好唔好啊？就會用藍色嘅呢條公式，係啦。咁啊，點樣轉佢咧？嗱咁啊，睇住咯噃。咁跟住之後呢個咪 cos 二次一個角度啦。其實你可以寫成為一減 cos 二次 theta 啊嘛，咪等於一減 sin 二次 theta，theta 咪就角度 AMD 咯。係嘛？就等於一 over 九。嗱，再次重申啊，呢、這個就係個藍色 highlight 部分啦，用嗰條公式去轉佢嘅。嗱，咁啊，幫咗你少少啦，希望你仲記得啦，唔記得快啲温翻書啦，出嚟十七 ，OK？ 好啦，咁即係啲公式唔係好熟啊。咁不過當然啦，我繼續執落去啦，將個減 sin 二次 theta 調過去變加 sin 二次 theta 啦，將個 over 九調過去變減 over 九啦，即係一減 over 九啦，等好咗兩邊調轉寫啦。咁所以其實你最後執靚佢咧，應該就係 sin 二次 theta 就等於8 over 9。 而事實上將個二次調過來變正負開方根，你不難執到呢，其實 sin theta 等於什麼呢？就會是二開方根二就 over 三，我話啦，那個 sin theta 正負開方根嘛，是吧？所以這裡就是負二開方根二就 over 三，咁當然呢個冇可能噶啦，咁啊 rejected 啦 ，OK， 好，咁就即係中文叫寫去啦，好啦，咁所以換句説話嚟講啦，咁我哋知道咗 sin theta 係等於二開方根二 over 三啦，咁搞咁耐想搞什麼咧？嗱，唔好忘記啊，而家條題目就問緊你嗰個 volume 啊嘛，係嘛？咁、那個 volume 咪嗱，我不如再調位啦，嗱，我會睇到啲嘢啦。在那個三角形 AHM 這裡，即是個橙色三角形，我寫埋先啦，好嗎？寫埋慢慢再跟你講啦。咁我騰高少少啦。咁啊，我就話 in 啦，呢個三角形 AHM 嗰度就係呢個嘅橙色嘅三角形啦，係咪？咁所以我 highlight 佢啦，等你方便啲温書啦。喺呢個橙色嘅三角形嗰度發生咩事呢？直角三角形嚟噶，咁其實我會知道啦，就係、由於我哋而家見到嘅就係個 sin theta 係呢個啦。咁根據 sin theta 嘅定義，我都傻傻地 mark 咗個 theta 落去添，係啦，應該係角度 A， 哎呀，寫過，係啦，呢個係角度 AMD。是等於8 over 9，係啦，掛住一路講一路解咧，寫到跳曬掣，呢個 AMD 啦，就會等於呢、這個。好啦，我話啦，嗰、那個角度 AMD 啦，就會等於負這個啦，是吧？好，咁啊，換言之啦，我哋而家知道咧，就係話，而家留意翻呢個 sin 啦，係咪喺呢個三角形裏邊留意翻 sin 藍色嗰個角度啦 ？sin 藍色嗰個角度其實係邊條邊除邊條邊咧？理論上啊，就係將呢條邊啦，就除翻綠色嗰條邊。咁所以其實即係換言之啦，就將個二啦，就 over 翻。或者我寫好啲啦，係啦，由於喺上邊呢度講噶嘛，係嘛 ？sin 角度 AMD 就會等於二開方根二 over 三。好啦，咁所以發生咩事咧？所以我頭先都講過噶啦，根據 sin 嘅定義啦，就係藍色呢條邊即係二啦，再 over 翻綠色呢條邊即係開方根三 L over 二。咁所以其實喺呢度啦，我騰高少少啊，就會係二啦，就 over
綠色嗰條就係開方根三 L over 二，好啦，就會係等於右手邊嘅二開方根二 over 三咯。好啦，咁啊執靚佢啦，唔難執到咧，中間嘅基本功自己搞啦。咁換言之啦，我哋應該即刻執佢啦，那個 L 咧其實就等於開翻根六嚟嘅，嗱咁即係我而家知道有啲嘢發生咗咯噃。嗱咁啊，如果我啱啱計完嘅 L 係開翻根六啦，咁即係換言之呢啲全部都係每條邊都係開翻根六啦，係嘛？咁即係話呢啲邊長咧全部都係開翻根六啦，如此類推。咁當然呢個就係開翻根六over 二啦，呢個亦都係開翻根六 over 二啦，係嘛？好啦，咁所以換言之啦，嗰個 area 點樣計咧？咁其實椎體啊嘅 area 啦 ，pyramid 嘅 area 點樣計啊？咁其實咪就係將個底面積係咪三就係將個底面積啦，係咪？就會係開翻根六，再乘開翻根六啦，再乘翻三，應該咁講係三分一個底面積乘高，係嘛？咁所以其實呢個底面積點計咧？咁我不如計計佢先啦，好唔好啊？好嗱嚟噶啦噃，咁所以換言之啦，所以啊嗰、那個 volume 我直接嚟啦，都冇搞咁多嘢啦，係嘛？嗰、那個嘅 required volume。好啦，就會等於乜嘢咧？咁當然就係、是三分之一啦，再乘翻個底面積。咁而個底面積就係、是、你要記住啦，呢度啊每條邊係啦，嗱呢度每條邊啦，佢都係開翻根六，開翻根六係嘛？開翻根六。咁所以其實咧，底面積可以點計咧？就會係二分之一 AB 三角度 C 就二分一，好啦，跟住之後乘以開翻根六。再乘以開翻根六，兩條邊夾住只角啊嘛，再乘以 sin， 好啦，個角度就係六十度啦，係啦，好啦，就再乘翻，其實我應該俾中括弧啦，小括弧啦，係咪？係啦，三分一底面積，咁啊呢個係個底面積嚟嘅，括住呢個，再乘翻個高。個高當然就係二嚟噶啦，佢頭先條題目有講過噶嘛，係咪？見唔見到啊？呢度咪個高咪就係呢個咯。咁所以其實如無意外啊，你執一執最後噶啦，個終極答案咧，如無意外咧，你整翻靚佢約一約咧，咁其實就應該係開方根三 cm square 嚟，三次方嚟嘅。OK， 好啦，咁即係正確答案有冇呢個咧？睇一睇咯噃，正確答案就係、是、有喎、啊，正確答案應該。就係、是、B 啦，係咪啊？開方根三cm square， OK。嗱好啦，呢條都真係煩嘅，嗱俾翻個詳細答案你睇啦，好唔好啊？咁啊，寫滿曬一張紙都唔夠啊 ，OK， 我仲要褪落去啦，咁啊慢慢褪翻落去俾你睇啦 ，OK。嗱我不如試圖一張紙個俾翻曬你啦，嗱睇下得唔得啦？不過啲字就細只啲噶啦 ，OK。嗱好啦，咁啊 check 睇下有冇問題啊？如果冇問題嘅話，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噶咯喎，呢條都頗長同埋頗深噶 ，OK？ 好，咁啊，亦都燒你時間嘅，如果你當日考試，好啦，咁啊，好啦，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啦 ，OK？ 希望下次有緣嘅話，我哋再見啦 ，OK？ 拜拜。